爸爸 Sarah's wanna Sarah's wanna Sarah's 唔好 wanna 錄啦。 Sarah's wanna Sarah's wanna Sarah's wanna 咩歌嚟㗎？喂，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先啦。你食飯先啦。呢個做改寫句子。喂，你唔好唱啦！你講咧，你睇下個例子，你而家答緊邊條啊？第一條係家庭參加了圍棋比賽喎，呢個第二條嚟㗎，咁寫喺度啊？你就係你見啦，改寫改寫句子你好差，你要做多啲啊！你改寫句子就睇下兩個有咩唔同，改人哋點樣寫嘛？係啦，媽，你講俾我聽，唔使寫，你講俾我聽。你講啦。家庭參加了學校圍棋比賽問號。唔啱。首先唔知點解邊度嚟個學校啦？你無端加個學校啦？咁人哋可能係邊啲個比賽？同埋你見到人哋你唔係隻間問號，你睇下成個就好似啊！媽媽寄了什麼給舅父咧？媽媽寄了一張新年賀卡給舅父。好啦，咁呢度你應該寫乜嘢啊？你應該問乜嘢啊？家庭參加了圍棋比賽。你改寫句子，我講多次，除咗標點符號之後，你睇下啲字有咩唔同？媽寄了什麼給舅父？跟住就媽媽寄了一張新年賀卡給舅父。咁呢度咧？家庭參加。唔係啊！你逐跟嗰句做乜嘢啊？你聽邊個講嘢？你唔好成日自己諗你自己諗你聽人哋講嘢好冇啊？我頭先講乜嘢啊？做改寫句子嘅 tips 係乜嘢啊？兩樣嘢，一係找不同嘅其實，你就係找下呢度兩句有咩不同，啲字有咩唔同，標點符號有咩唔同。人哋呢度你咪逐個字字咗啦，媽寄了咦唔係一喎，係變咗什麼喎？給舅父呢喎？什麼呢度變咗什麼？給舅父，呢度有個呢喎，咁呢度應該點樣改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唔好讀翻呢句，呢句錯啊！你錯得好緊要，呢個係第二條嚟㗎，家庭係第一條嚟㗎。你已經將第一條嘢寫到第二條，同埋你呢個答案係錯㗎，你拆咗佢先啦。你一路就不斷望住個舊嘅答案喺度讀，我唔係叫你朗讀個舊嘅答案啊。仲要優嗰條第二條啊！你唔好接，其實你識做，你唔好問阿婆，阿婆唔識做㗎，佢真係唔識做㗎。你自己好地地去做，你自己仲會識做啊！阿婆冇學過改寫句子嘅，你學過㗎啦，喺條書度。食飯唔跳躍。好。等你點改啊？你唔好寫住講俾我聽先，冇嘥時間改。首先，你食埋啦。呢度第一條係喺呢度，你經常第二條喺呢條線上面。第一條，依家叫你改寫句子，叫你寫翻個問句，依照例句填寫問句，即係你好似個例題咁寫翻個問句出嚟。呢度係句號嘛？咁呢度係咩號啊？咁係咪照抄翻條題目上去啊？唔係啊嘛。你咪睇咯，頭先咪講俾你聽啦，逐個字對咯。媽媽寄了，咦唔一樣嘞喎，給舅父，呢度變咗呢度入去。呢度啲字變咗什，呢一堆字變咗什麼咧？唔係我講乜嘢啊？咁呢度應該係點樣寫啊？你講講聽佢寫嘅。我唔識教。我唔知，係咯，你都教唔，我都唔知你喺度教佢做你可以過嚟咩。教佢啊！我真係唔識教。我都唔係好。你寫句子咪照抄啫嘛。媽媽寄了，你睇下兩句有咩分別？呢度係唔係照抄㗎嘛？咁佢都唔係照抄啊，佢係參加學校。咩啊？呢個人哋俾咗嘅喎。係因為依照例題改寫句子咯。邊個咪第二個？你呢個
唔係改寫句子啊，係填上問句啊。改寫句填子啊！上問句，咁你咪個家庭參加。咁你有